大家好，今次沙田日馬就係馬年賀歲賽，上步波馬先祝大家馬年好運，橫財就手，心想事成，身體健康。我哋今次嚟個各場雙膽精選，心水場次分別落喺第2場、第3場、第8場、第9場、第10場同埋尾場身上，大家而家一齊睇片啦！馬林中間紫色衫白鼻梁神馳，睇下挨唔挨到出嚟啦！響入邊追噶嘛，人人有餘啦。出邊呢仲有勁先生時間鋪最出嚟，旺快區啊！最後200零米啦，透出噶嘛係開心樂園啊！中間跟住佢上呢，仲有衝上雲霄啦，外邊追上嚟係神馳啊！最出仲有隻勁先生，最後100米到開心樂園仲有半個馬位優勢，呢個就係神馳逐步上緊嚟，開心樂園啱啱到先啊！等入邊好多利高啊，揈出去外邊啊，就係天天更好嘅63嘅，跟住後邊仲有創寶區，出邊啊龍傲玲瓏，外邊位置仲有過關勇士，大外檔係川河石區啊，最後200零米運高八斗仲係佔先嘅，天天更好向佢挑戰，中間位置仲有創寶區，外邊上嚟噶嘛，仲有隻龍傲玲瓏，最後100零米運高八斗仲有半個馬位優勢，創寶區起勢追緊佢，外邊仲有一隻龍傲玲瓏，接近終點埋邊運高八斗，響4班呢係咪有機會再贏呢？後邊嘅馬啦，紅衫粉紅帽就係黃金騎士啊！最後直路埋邊喬峰仲有少少嘅優勢嘅時候，榮理雙收上嚟追，63中檔鬥志波上，入邊有加州得力啊！沿住個馬林中間追，仲有女神啦，大數據啦，出邊係黃金騎士啊！最後200米到啦，透出嘅馬係鬥志波，外邊黃金騎士開始呢就追緊上嚟，埋邊有喬峰接近終點，鬥志波贏出呢場賽事啊！黃金騎士第2，大數據第3嘅機會係咪高過外邊嗰隻女神呢？森林之王上緊嚟，中間有機械之星，天蓬貓亦都衝，響外邊位置就黃金騎士，最出仲有隻火悟空，響入邊冇乜位呢，又要捐翻入去榮耀掌聲啊！最後200米幾隻馬平排衝刺，外邊火悟空個去勢相當勁啊！入邊有機械之星啊！再見到中檔位置嘅馬呢，仲有黃金騎士，入邊呢森林之王，出邊滿樂城，入邊呢仲有部族高手，贏馬嗰筆落翻班呢，就係呢啲火悟空贏啊！最後300米到啦，扶搖西勁仲係佔先啊！快活英雄啊追緊佢，中間開心指數亦都上緊嚟，後多層啊嘛，仲有幸運風采啊！再後多層就係勇闖高峰啊！最後100零米啦，外邊開心指數一鼓作氣冚咗上嚟，埋邊啊扶搖西勁啊！第3位嘅快活英雄外邊追噶嘛，仲係幸運風采接近終點，開心指數收韁贏馬，跑第2名呢，埋邊扶搖西勁。最後300零米啦，關鍵所在放順咗啦，擠離咗大概個幾身位啊！原欄追嘅嘛，分別有金金小子、歲歲有福啊！咁啊，再攝入邊仲有呢隻穿甲戰鷹啊，外邊呢仲有海船星都追緊上嚟啊！最後100零米啦，關鍵所在仲係拋離咗大約有1個身位嘅金金小子追緊呢，中間歲歲有福上緊嘅，接近終點第1名係關鍵所在啊！跑第2名歲歲有福。偷入邊上仲有愛心神區噶，最後直路啦，型好威風仲有少少嘅優勢啊！見到天象龍區3幾個節目過啦，再見到出邊追噶嘛，有君子傳承，入邊仲有愛心神區，大愛當我話你知啊！最後200米到天象龍區仲係佔先嘅，型好威風內欄打翻上嚟啊！外邊仲有君子傳承，最後100米天象龍區中間埋邊型好威風，出邊君子傳承接近終點，騎贏你噶天象龍區中間贏啊，埋邊係型好威風啊！響入邊有一支箭啊，掟到出邊追噶嘛，仲係行之有道啦。咁啊，精英紅心啦，最出仲有2隻噶，包裝創新同埋桃花雲啊。最後300零米啦，和平波響中度出咗嚟先啊，埋邊啊時時精準啊，見到大外檔進財上嚟喎，入邊有一支箭，安可亦都追緊啊。最後100零米啦，和平波拋嚟咗個幾身位，安可越逼越近，最後50啦，和平波仲係接先，安可追唔追到佢？接近終點，安可贏啊，跑第2名係和平波啊。外邊喜慶寶追啲啦，再後一層仲有實力加，最後300零米啦，同喜鬥緊精益大師嘅時候，埋邊上嚟有呢隻快樂神區啊！喜慶寶亦都沿住個中檔推進，後多層啊嘛，仲有標誌浩瀚啊，出邊啊實力加嗰啲馬，最後100零米啦，喜慶寶如入無人之境咁，一出即勝拋嚟噶，第2名嘅馬呢，標誌浩瀚啊，外邊追上嚟仲有隻實力加，第4名呢，好近喎，外邊言之有理。咁啊，佛亮老窩咧移出中檔咧，準備望空衝刺啦。金樽寶區就跟佢馬群中間咧等緊位咧，就花香月明嘅。
好啦，直路中段前面一對馬就透出咗啊，中間呢相當大隻嘅抽兩邊，櫻花酒杯反應好喎，佛亮老窩都唔錯，兩隻馬呢擠甩晒㗎啦。進佔第三呢，花香月明都按韁不動嘅啫，反而埋邊起意呢就唔係太多啦。兄弟再迎拍住佢同道啦，尾二金樽寶區巴尾呢就大宗師。咁啊走入去入邊呢就閃光燈啊，咁啊再後啲先有巴閉仔嗰啲馬，最後300零米啦，百威多贏走順咗啊，支離咗一個馬位噶啦，中間位置阿基拉就越逼越近啦，埋邊飛輪步，喘內欄上有閃光燈，中間至尊高超出邊會當凌啊，最後100零米阿基拉鬥緊百威多贏嘅時候，閃光燈內欄喘咗上嚟，出邊至尊高超，最出係會當凌，接近終點講個去勢，會當凌向外邊冚上嚟，咁啊好似係勁啲啊！狼來了佔先少少，中間有天賜起，埋邊做好自己未夠位，中間紫色眼罩加州熱浪都唔係好夠位，反而外邊啊同心同樂一鼓作氣上，再喺外邊位置仲係超勁赤兔，出邊追咗金髮盛世，最後100零米天賜起佔先，外邊同心同樂兩馬中間埋邊夠唔夠位上嚟呢？做好自己啊！中間位置仲係超勁赤兔上咗嚟，接近終點第一名相當接近啊！外邊係超勁赤兔。